心理準備我係有嘅，但係冇諗到事咁多。我依家唔單止係價錢即係腰斬啊，你連裝修都送埋喎。呢度係隻只拍筍盤嘅頻道，灣區樓市放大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湘。而今日我哋要拍項目嘅係中山華發工商水。作為中山三鄉嘅滬生三體大盤，憑藉自靠近珠海市區盤嘅稀缺價格優勢，珠海各支位華發品質，成為咗灣區別墅嘅關注焦點。以下係我做嘅綜合測評。第一，核心優勢，項目係金穗令後中山少有嘅合規獨棟別墅，緊鄰105角道，5分鐘到達高速口，20分鐘到珠海華發商都，30分鐘可以通達港珠澳大橋。自從深中通道通車後，40分鐘即可到達深圳。第二，生態與居住環境，項目背靠五桂山國家森林公園，毗鄰天然湖泊，綠化率高達40%，而容積率僅有少數嘅1.7，日均撫養離子濃度超市區嘅5倍，適合空養居住。第三，醫療資源缺乏，周邊2.5公里內僅有小型嘅社區醫院同藥房，缺乏三甲醫院或綜合型嘅醫療機構。第四，商業配套薄弱，只要依賴社區商業街，梗可以滿足日常嘅基礎購物。大型商場嘅話，需要出租車或自駕去到三鄉鎮中心，或去到珠海三號會員店，需10到20分鐘。而今日我哋拍嘅係華發工商水嘅聯排別墅，咁我哋依家去揾下業主睇下乜嘢情況先。因為呢邊啦，01、02戶型呢邊，其實嘅話，中山嘅別墅嘅話，入住率係最高係工商水呢度噶啦。我哋一路行過來嘅話，一路全部裝修好晒噶啦。陳海，好。入住率最高其實就係呢個盤，特別係對比其他別墅區嘅話，真係嘅呢個盤係 OK 下。陳太你好，我哋過嚟拍下片。你好。帶下咪先。好。你呢個面積有幾大啊，陳太？呢度係234平。雙篇別墅，地下1層，地上2層。其實嘅話，別墅嘅優勢嘅話，就係第一個花園。可以種下花花草草，絲襪度高啲嘛。種咗好多啦。不過工商水嘅別墅嘅缺點嘅話，就係呢個花園細啲。20個方呢度。係啊。如果係呢度嘅話，到時呢度填平嘅話，下邊又會好暗。睇下呢點我哋都考慮過，但係我哋以前對比過其他盤，即係有啲就價錢太高咯，有啲咧就好少人住，好舊咁樣。所以一睇呢度咧，人又多，住得人又多，香港人又多，所以就買咗呢度咯。係啊，因為呢度嘅話，其實成咗油都係香港業主嚟嘅。係好多，而且嘅話，佢後邊就係五桂山個生物啦。1、2、3期依家都收咗樓，慢慢香港人都會好多嘅。係啊，風景係唔錯嘅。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入嚟啊，可以換下鞋。有鞋套嘅。咁我着下鞋套先。你應該好少上翻嚟呢度吧，陳太？好少住呢度，其實都係喺香港多。即係度假式咯。係咯。得閒嗰時就上嚟自己人。係。一嚟。OK。呢度有間。呢度有間客房。客房。睇下啦。呢個客房直接通呢度嘅嗬。係啊。可以直接通呢度。層高係幾好下嘅，別墅嘅優勢嘅話就係房間都好高。呢度係南向嘅。呢度個櫃啊，全部做到頂，做好晒㗎啦。係啊。睇下呢個廳。可以睇到睇睇。哇！你呢個層高應該有3米半、4米吧？應該。3米5。係啊。都好高咯，你睇。其實別墅嘅好處嘅話，就係層高。同平層比嘅話，就比大平層會高好啲。而且嘅話，佢呢度會走個台階，有個層次感啊，別墅嘛。係咯。廚房咧。呢度廚房。咁就呢個廚房嘅話，相對於其他別墅嘅話，感覺就細少少啦。係啊，因為你幾個人喺呢度，呢邊再幾個人嘅話，就會好壓迫咁。我哋人好少，都覺得可以咯。好。呢邊係負一，我哋落去負一睇下先。好啊，負一。我開燈。你呢啲裝修 OK 下喎，睇住。係啊，裝修我哋花咗好多心思㗎。係啊，呢邊咗排櫃喺度。係啊。都幾啱用下喎。平時啲老友因為喺呢度時間少，所以冇擺咩。平時啲老友都過去呢度打麻雀嘅嘛。都可以嘅。
哦，呢度就相當於係做個 KTV 啦，呢度。其實別墅嘅話就最好就係呢度啦，有負一。平時又係帶啲朋友過嚟啊，K 下歌啊 ，OK 係啊，埋。其實呢度通風咩都好好嘅。係啊，不過嘅話，其實嘅話你呢度可以封塊玻璃喺度嘅，不過你哋冇咩小朋友啫。如果係真係有好晒嗰啲小朋友啊，呢度真係要封塊玻璃喺上邊會安全少少嘛。都可以啦，我哋就覺得咁樣可以咯。不過你封埋嘅話，佢就唔通風啦，就唔係咁好。可以。哦，呢邊仲有個採光井可以拍。係採光井。呢度有排採光井可以睇到。哦，呢度都有間房啊。哦，有間客房。哦。誒，呢度應該嘅話應該係做個洗手間先啱喎。依家係做咗個本來應該係衣帽間係，因為我哋好少喺呢度住，人少嘛，所以就改咗啦。因為你如果真係有其他朋友上到嚟嘅話，喺負一就要上到1樓先有洗手間啦。其實呢度可以做皮櫃，呢度嘅話做個洗手間，咁就方便好多噶啦。呢度都有採光井。哦，呢度都有封咗玻璃噶啦，入邊係相當於係做個雜物間啦，放啲雜物喺度。係啊。好，咁我哋上去上去啦，睇下。上去睇睇。一間房、2間房，就相當於有幾間房啊？4間。4間房啊。三層做咗4間房，咁每間房嘅話都好闊落噶啦。好，上去上邊睇下先。好，上。好似工商水呢度嘅話，佢好似會有個梯直接上到天台㗎。係，可能有啲人係咁樣整，我哋係覺得好少上去，所以就封咗咯。咁就嘥晒嗰個天台咯喎。係啊，其實呢度咗個梯上邊坐下幾舒服下。係，因為我哋好少上去，都係1樓啊、負1樓都可以嘅。你睇呢啲客房幾闊。係啊，2間房都係有陽台嘅。呢邊做個衣櫃。係。啲風景都唔錯㗎。係啊。你睇可以睇下啲環境。不過呢前邊我睇到都好少人住，呢戶有人住㗎。入住率係最高。別墅區嚟講，入住率最高就係工商水㗎啦。係啊。呢間主人房。哇！呢間房少講都有20個方。係啊，你睇咩都冇整。入邊有個洗手間。我少喺度住。呢個洗手間都夠闊落嘅，就係爭個浴缸啫。我哋都好少有呢個習慣，所以就冇整。呢個陽台可以睇到下邊，OK 下嘅。你哋嘅格局啊，或者裝修都算可以噶啦。係啊，我裝修唔錯㗎。我23年裝嗰時咧，我係自己租咗套房喺二期嗰邊睇住裝修啊，所以啲材料都我自己揀嘅。因為當時我係諗住喺呢邊養老嘅，所以咩材料都係我自己嘅揀嘅，都花咗好多心思。所以你見到嗰啲材料做工都唔錯啦。OK， 我哋落下低坐啊。好啊。陳太喺電話上面嘅話，聽住你話準備移民到加拿大啦，可唔可以分享下？係啊，我本來買呢度咧係打算翻嚟養老嘅。但係我個仔話咧，佢話我喺呢度養老咧，佢就成日見到我。所以就叫我過加拿大，係咁啊。你個仔移民咗加拿大咩？係啊，佢以後長時間喺嗰邊啊，所以就叫我過去咯。我其實都唔想過去嘅，因為我呢度咩都整好啦，房咩都整好啦。但係冇辦法咯，個仔要求咯。我哋係即係辛苦過嚟嘅。以前年輕嗰時咧，過香港打拼，我記得嗰時初嗰時都係一日做幾份工咁樣，一日得15個鐘休息，邊好似依家啲年輕人咁好啊？即係飯嚟張口，衣來伸手。可能就係時代唔同吧，因為依家嘅話，你聽電話先。唔緊要。因為依家嘅話，就業啊同從業環境唔同以前啦。以前嘅話，遍地係黃金，依家嘅話，真係點講咧，就冇咁易啦。不過你都算幾犀利下噶啦，陳太喺香港就都算有番成就。咁你同你先生係點識嘅咧？係佢間餐廳度咯。
你先生開餐廳㗎？啊係啊，佢開咗幾間，不過依間都賣晒啦。點解啊？疫情幾年啱開始封關嗰時咧，都係有錢賺嘅，但係後面通咗關之後啦，間鋪都蝕錢。我都勸過佢賣咗幾間啦，佢唔聽嘛，咪撐咗成年咯，咪最後一樣冇賣。所以依間就諗住拋咗啲物業咯。你睇依間可以放到幾多啊？冇問題啊。首先嘅話，我了解你呢套樓嘅狀況先。第一嘅話，你係幾時買嘅？第二嘅話，你呢套樓嘅話係全款定係按揭？第三嘅話，你呢套樓依家有冇做緊抵押？第四嘅話，你呢套樓係咪隨時可以過戶俾下一個業主？我套樓係買咗5年左右啦。我記得係19年買嘅。跟住23年咧就過嚟裝修，疫情放開咗之後過嚟裝修嘅。我哋裝修都花咗好多心思。我仲喺二期嗰邊咧租咗套房睇住啲施工啊。所以咧就如果唔係移民，我真係唔會即係唔想催咗佢咯。係啊。咁呢套樓咧係全款咯。一鋪過冇抵押都冇貸款，就睇住依間店出咗佢。即係咁就相當於可以隨時過戶啦，係嘛？可以隨時過戶嘅。其實我記得唔錯嘅話，你呢邊嘅工商水呢邊19年嗰時買嘅價錢大概係去到320萬到啦。你如果係包埋你啲裝修啊，應該係去到400萬到。係啊，裝修我哋係花咗100萬左右啦。所以加埋嘅話應該有400幾萬啦。可以啊，你呢套樓個裝修其他格局嘅係 OK 係啊，啲材料都係我自己揀嘅，呢啲係絕對可以咯。我啲設計都係請熟人設計嘅。裝修咯，風格都係比較大眾化咯。係啊，你呢啲睇到係好靚，係，而且嘅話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你呢啲到時呢啲家私家電啊，可唔可以打包埋送俾下一位業主啊？都可以，如果價錢啱嘅話咧，可以送翻俾下一個業主咯。咁啦，陳太，我俾個建議俾你好嘛？第一個話，你呢套樓嘅話，我感覺你最好就冇放住先，因為嘅話你第時嘅話喺加拿大，如果真係自驗咗。分到呢度都有個地方落腳，唔使話再去買，係嘛？第二個話，我建議你啦，就放200萬到，因為多嘅話都好難放，因為周邊其他盤都喺度放緊，其他盤嘅話佢都係放到250萬到，但係佢有個週期，你放到250萬嘅話，最少半年到1年嘅週期，而且適合呢度嘅人群嘅話真係好少，周邊嘅人群佢首先佢唔會買你呢度，佢攞得200幾萬嘅話，佢可以去到珠海，因為珠海嘅話200幾萬有好多選擇㗎啦。只要適合嘅人群喺邊度啊？就係北方人同埋港澳人，因為呢度個環境確實係唔錯，綠化啦，其他嘢都唔錯，適合養老或者度假其他嘅。第三個話就係啊，第三個話依家其他盤都喺度放緊嘛，因為有個對比喺度，有對比就有傷害，真係咁係講笑。我哋啱啱嗰時買嗰時個中介都同我講，即係對面係商業街啦，跟住廣州中山南站又喺隔離，所以其實位置係好好嘅喎。200萬我真係接受唔到啊。雖然係咯，雖然話依家環境唔好，你睇試少少可唔可以放到啊？我其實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幫你放到250萬，但係咁嘅話，你週期上又浪費咗你時間啦，係啊，因為你就準備移民到加拿大，週期太長嘅話，真係浪費你時間。你其他人依家一樣喺度放緊㗎，我哋之前都買過幾套，但係佢真係最少都放半年到1年先有成交，而且最終嘅成交價嘅話，同我俾你嘅都差唔多。係咁啊，心理準備我係有嘅，但係咪諗到蝕咁多？我依家唔單止係價錢即係腰斬啊，你連裝修都送埋喎。你睇家啲可以到邊個位咧？我明白，陳太。咁啦，一唔係嘅話就一口價220萬，因為你呢個裝修嘅話確實係冇得講，係真嘅。全部睇到真係好靚。一口價嘅話，我係自己住㗎。一口價你俾我放220萬，因為我依家講真嘅，我手頭上依家講真嘅有幾個客戶喺度玩緊呢啲別墅，你覺得合適嘅話，我就即刻上客幫你帶客過嚟呢邊睇㗎啦。220萬啊！我即係同我先生商量下，因為差得太遠啦。我同屋企人商量下先啦。好啊。咁就你到時嘅話，你商量出結果嘅話，你就同我講，我呢條片嘅話，到時就放失去。好。好。好，多謝晒，收好晒。